好，大家好，呢度紅泥，依家喺咧，依家嚟到呢個香港許願節啦啊！即係咧喺林村呢度啊，即係咧林許願樹嗰邊啊，呢度咧就有個市集啦啊，喺度好多攤檔喺度。好，去許願之前咧，影下個市集點啦。花頭湯係咁喺度食活㗎嘛，所以收邊就夠應該好為特別。勁啊！果然呢棵就係許願樹啦嚇，不過唔係真嘅樹啦嚇，係啊。之前咧見到嗰啲真樹係啊，都咧已經咧係啊係，因為乜冇得玩，一係咧就咧唔俾再拋寶碟啦啊，所以咧係轉咗呢棵咧假樹嚟咧係啦，做許願樹咧俾人咧，所以咧俾人拋寶碟咧咁咧。呢棵咧係咧許願樹入邊嘅假樹阿爺，嗰邊呢棵咧就係咧許願樹入邊嘅真樹嚟嘅，係啊，即係真正嘅樹木，係啦。為咗保護樹木，所以咧真樹係咧唔可以拋寶碟上去嘅。各位啊，寶碟咧我都少晒啲願望啦啊！我跟住就準備拋咗。各位講拋寶碟啊！係玩嘅。哇！其實邊位？我知啊。繼續打。OK。呢度。捉嚟。OK。係點啊？中啦！